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Dan。平時咧就好少睇我玩 Minecraft 啦。咁我今日終於有啲時間可以玩下啦。sorry， 個咪未插好。咁我今日就會玩 Minecraft 啦，起一間現代屋啦。See you later。唔係，我都會繼續講嘢，嘻嘻嘻。modern 啦，就叫佢 flat 永遠用 flat。OK， 咁好啦，首先我要用咩呢？用灰色嘅，不過其實應該係藍色，因為搞到好似灰色咁。呢個就係 modern house 1啦，係好大嘅呢間屋都應該都唔算好大嘅，2層啦。上第2樓呢，就有另一間房啊，嗰啲咁嘅嘢。咁我對呢啲咁嘅建築設計呢，係特別喜歡啦。咁apartment 我都會起下嘅，你叫我點起就起啦。2層啦，大約有幾多個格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個啦。首先就咁樣先啦。不過我想落冰啊，冰得唔得㗎呢？因為我中意啲將呢個下面呢，就整成木板啦。Sorry， 我阿妹喺隔離嗰度睇嘢睇得好大聲，所以嘈啲啦。我唔理啦。咁呢？應該呢個design係麻麻地。係啦。係啦。呢個就我應該少講嘢啲嘅啦，不過希望大家會睇晒我成套嘅片段啦，都會長少少噶啦。今集 Part 1起現代屋少起啊，唔係我都成日起，應該就OK 係啦。Everybody gonna get high。咁樣啦，之後係啦，唔好啦，呢度都係整翻個係啦。Minecraft 起現代屋呢係比較煩啲。咁手機嘅 Minecraft 煩呢一個字。
不過而家咧，我覺得都係用翻呢個。咁好啦，而家仲喺度睇下應該用咩 block，我而家諗緊啦。唉，用半磚係啦，要用半磚。半磚。半磚。你覺得厚法定少得好啲？唔知啊，不過香港嗰啲現代屋嘅起家咧，我又唔可以歧視佢哋喎。咁啊，其實佢哋起啲屋咧都唔算差㗎係。咁啊，但係你最緊要唔好起得係啦，唔好太過。咁啊，仲喺度整緊啦。咁啊係啦，呢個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大。呢個好似幾靚下，普通啲就靚。係啦，如果係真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哋啦。俾個 like 即係支持我繼續起。唔俾我都，唉冇所謂嘅，你即係就算你中意我段片，你都可以唔使 like 嘅。我唔係話俾個 channel 係俾你哋 like 片啊，喺度搞嘢，搞嗰啲，但係我希望一樣嘢就冇 haters，因為 haters 好煩啊，一入嘅話可能會聲幾下半，好無聊啊，成日哇幾無聊。咁啦。係啦，然之後咩啊？就係整 L。呢個咧要點咧？嗱，呢個只係一邊嚟㗎咋。咁啊，係啦，咁而家應該都一陣㗎啦。咁啊，仲有一陣啦，要烏機啦。係啊，咁我哋下段片咧就會教大家點樣烏機。咁啊，係啦，下集就會教大家啦。Yeah。咁我起啲現代屋都唔算好靚嗰隻啦，靚嘅話咧你就俾個 like 啦，不過你可能唔俾嘅。你中意條片唔可能係，咁樣係啦。唉，佢繼續玩。呢個咧就應該你講嘢煩嘅，我覺得。
Ryan。總之我覺得，唉，真係呢個真係好正啊！咁咧我暫時喺度呢度先啦，咁係啦。咁今集嘅原實感咧就應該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陣間 part 2會繼續起，因為我聽日要返學啦。你知啱啱開學，我先要揾到呢個咁嘅程式嗱。我去到9月8月31號左右啦。咁我就見到呢個程式啦。咦，都幾好用喎，但係咦，就嚟開學啦，點知啊？跟住裝咗先啦，係咯，裝咗先啦，裝咗先你先知。奇怪喎，唉，咁啊唯有裝多一個咩嘢喺度，真係一嚿嘢咩嘢？呢個唔使啦，呢個就靚啲啦。都係唔好啊！呢啲嘢嘅話，啲人太靚嘅，安全性。好煩啊！成日覺得我唔好聽你歌。Do you do? Where are you? How did you do? Bada finger, where are you? Here I am, here I am. How did you do? Where are you? Where are you? I say I love you. 咁好啦，咁今 part 就到此為止啦。Part 2 again。